如果你問我一個咁簡單嘅問題咧，我只可以話咧，我都唔知道。落雨喎，會跣胎喎，係咪應該打腍啲啊？伸隻手出去跟嘟飛啊，其實都幾危險嘅。讀者 Matthew Leung 問咧就3個問題。今集我哋會同大家澄清一下一啲大家都以為係啱，又或者係似是而非嘅師傅教落嘅方法。我哋 Web Channel 開台冇幾耐，訂閱人數超過5萬啦，但係我哋仍然繼續需要大家支持嘅，記得多多訂閱。喺我哋嘅節目之後，多啲 comment、like and share。有咩問題、有咩意見，歡迎提出。喺今集節目後面，我哋仍然會繼續答觀眾嘅問題㗎。記得睇到未啊？早輪天氣凍，大家都會諗起以前啲師傅教落，撻著個車要煲下先至行啊嚇。咁亦都有人問，而家仲需唔需要啊？嗱，我可以簡單俾個答案俾你，係唔需要嘅。但係當然成件事唔係咁簡單啦。首先我哋要明白點解幾十年前啲車係要咁樣做咧？因為以前嘅車佢行嘅係化油器，化油器嗰啲汽油咧係透過一個壓力差係自己吸出嚟嘅，係冇俾額外嘅能量俾啲汽油嘅。咁所以汽油佢揮發嘅時候咧，係需要吸啲熱能啊嘛。揸個電單車人都知啊，嗰個化油器摸落去凍冰冰嘅。咁如果喺好凍嘅情況之下咧，嗰啲汽油一氣化咗之後咧，佢又會碰到嗰個 intake manifold 凍冰冰，佢又試凝結翻做液體啊。咁於是乎去到個氣缸嗰度咧，佢就做唔到一個需要嘅風油比啦。咁我哋知道撻着一個車咧，你起碼去到12、13比1咁上下咧，先有機會撻得着嘅。以前嘅車點做法咧？喺個進氣口嗰度咧，揾個掩冚住佢，即係風戳啊所謂，就俾多啲油。佢個目的咧就係話嗰啲油氣化咗之後咧，中間佢可能會損兵折將，唔見咗啲嘅凝結翻嘅。於是乎去到個燃燒室嗰度咧，都仲有足夠嘅濃度咧係可以撻得着。但係去到 fuel injection 嘅年代咧就唔同啦，因為你係泵啲油出去噶嘛，嗰啲油經過個噴嘴出嚟咧，已經係霧化咗，佢得到一定嘅動能啊，所以由呢啲咁樣嘅霧化咗、氣化咗嘅油，再入到燃燒室，佢再需要額外嘅能量去將佢成為氣化咧，其實個能量好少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話要等個 intake manifold 暖咗先至可以完成成個氣化過程。咁所以而家嘅車咧一撻着咗就基本上可以行得噶啦。但係有一樣要留意。我哋諗翻以前嗰啲人點解一定要煲嘅車咧？佢除咗要維持個燃燒個 intake manifold 要夠暖之外咧，另外就係話嗰啲油啊，佢凝結翻做液體嘅時候咧，佢會溶解咗嗰啲機油，令到個燃燒室短暫時間係冇咗機油、冇咗潤滑。咁你夾硬行咧係好傷嘅。咁呢種情況喺而家先進嘅機器會唔會出現咧？嗱，都會有少少情況出現嘅。即係話喺凍嘅情況之下咧，燃油啊打落個氣缸壁裏邊咧，都會溶解咗少少機油，令到佢嗰個潤滑咧係得唔到最理想嘅狀態嘅。咁所以咧，你一撻着咗係可以行嘅，唔好行快。咁我唔行得唔得啊？嗱，唔行又唔好嘅喎，因為你行咧先至需要一啲能量啊嘛。咁我知道部 engine 咧，佢工作嘅時候咧，有部分嘅能量損耗變翻做熱能啊嘛，有部分變咗做動能啊嘛。咁你行嘅時候咧，先至可以產生啲熱能咧，去 warm up 翻自己嘅。咁所以最簡單嚟講咧，就係話你撻着咗就可以行，唔好行咁快。咁一般嚟講，我哋喺停車場駛出條街度咧，其實已經 OK 噶啦。當然如果你話我凍冰冰撻着個車，一撻着即刻上高速公路，咁啊梗係傷啦。有啲人話師傅教落撻火嘅時候咧，要喺個途中咧要加腳油係好撻啲嘅。咁究竟啱又唔啱咧？嗱，坦白講啊，呢個問題係非常之複雜嘅。如果你問我一個咁簡單嘅問題咧，我只可以話咧，我都唔知道。化油器嘅年代，咁我哋講嘛，凍冰冰撻車好多時係唔夠油噶嘛，因為啲油係凝結咗啊嘛。咁你俾一腳油咧，喺個化油器裏邊咧，佢有一個加速泵係機械式嘅，你大力一踩油門咧，佢又會特別擠多啲油出嚟，咁係會幫你撻到火嘅。而家嘅車撻火基本上咧，佢係有好多感應器睇住晒入嚟嘅空氣啦、水溫啦，佢去決定一個俾油嘅份量。咁所以
理論上係應該唔需要嘅。但係你有時發覺真係撻車有困難嘅時候咧，你俾一腳油咧，又會好似好啲咁嘅喎。個原因係因為譬如話天氣係好凍嘅，但係咧你啱行完個車仲係暖，熄咗火冇幾耐，你再着嘅時候咧，嗰啲水溫感覺到個 engine 係熱嘅，但係吸入嚟嗰個溫度咧，個空氣 sensor 話俾個電腦聽咧係凍喎。咁呢兩樣嘢加埋咧，就會令到個電腦咧有時會做咗啲咧唔係好適合嘅決定啊。又或者調翻轉啦，嗰個天氣係非常之熱嘅，30幾度，咁但係你個 engine 咧又係凍冰冰，咁同樣個電腦都有可能會出現呢啲咁樣嘅誤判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俾腳油嗱，今時今日嘅油門咧就唔同以前咁拉條 wire 去拉個蝴蝶掩㗎，唔係嘅。其實咧俾多個信號個電腦參考嘅啫。咁如果你發覺撻火有困難嘅話，你俾一腳油就可能會幫到個電腦做決定嘅喎。咁所以簡單嚟講，而家嘅車你撻火係唔需要俾任何嘢嘅。但係如果你次次撻都好順利嘅，突然間有一次撻極都唔着咧，咁你可以試下踩少少油，睇下會唔會有幫助。通常咧都可以解決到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嘅車由頭到尾咧咁難撻嘅，唔論任何情況之下都要撻好耐先撻得着咧，咁就另外一個問題啦。通常都係個供油系統裏邊嘅壓力咧係唔見咗啊，咁你就要檢查一下由個油泵出嚟一路沿途中間嗰幾個單向瓦路係咪有啲漏壓力啦。早輪天氣凍，有朋友就問我：咦，凍係咪需要打翻啲胎氣嘅熱脹冷縮啊嘛？好多老師傅都係咁樣教嘅。如果天氣凍，咪打翻行啲嘅條胎。嗱，如果你上一次打胎氣嘅溫度係高嘅，即係20零度啊咁樣，突然間降溫去到得翻幾度咧，係會熱脹冷縮嘅。你裏邊嘅胎氣係細咗嘅，咁你只應該打翻正佢。但係記住喎，有人咧就以為話：咦，個凍係咪應該打多啲啊？簡單嚟講係唔需要嘅。無論你嗰日嘅溫度係幾多度，你就根據建議嗰個讀數34嘅，你就打翻34。當然啦，你如果係好凍嘅天氣裏邊打34落去，到回暖嘅時候咧，你發覺車胎嘅氣壓咧就會高咗噶啦。咁嗰個時候咧，你再調翻佢咯。仲有一個常見嘅謬誤就係落雨嘅時候，我係咪應該打多啲定係打少啲咧？嗱，有一個好根深蒂固嘅諗法咧，就係條胎腍啲嘅時候咧，就會阻力大啲嘅，絕啲嘅所謂啊。如果你打得好行嘅話咧，接地面少咗就會跣啲嘅。咁好多人就會諗落雨喎，會跣胎喎，係咪應該打腍啲啊？嗱，其實呢個係錯嘅。我哋喺落雨嘅時候應該要做嘅就係檢查個胎氣究竟有冇少到。如果係少咗嘅話，就打返原來個 spec， 因為當條胎淋咗嘅時候咧，嗰啲排水坑受壓，排水能力更加差。咁咧你就打返啱就得㗎啦，又唔好打多，又唔好打少。大家有冇留意咧？有啲老司機，又或者啲的士司機啊，佢就盡量都唔中意用個玻璃窗上落㗎喎。佢過隧道啊，入閘嘟卡咧，都係打開到車門嚟做，因為佢哋話嗰個絞窗機用得多係會壞嘅。而家嘅車如果你保養得好，就應該唔會有呢啲事嘅。咁保養嘅方法好簡單嘅啫，其實來來去都係呢啲地方污糟咗，咁你咧定期揾嘢抹一抹佢啊。咁跟住咧就噴翻一啲唔會損害到橡膠嘅 silicone grease，咁個絞窗機咧可以好襟用。當年喺市面上買得到個潤滑油咧，基本上都係石油副產品。咁嗰啲油搽咗喺呢啲橡膠邊上高咧，冇幾耐條橡膠邊就會壞，結果咧就令到個玻璃上落嘅阻力更加大。時代進步咗，其實而家用車嘅習慣咧應該可以改變嘅啦。其實你諗下，打開到車門，伸隻手出去跟嘟飛啦，其實都幾危險嘅。如果有咩事俾後邊泵一泵嘅話咧，手都斷啦。老一輩嘅司機仲有一個禁忌，就係唔可以扭死軚。我哋細個嘅時候揸車，一扭死軚咧就俾啲前輩鬧我哋。而家就唔同咗咯，而家咧就考牌扭死軚都唔一定肥佬嘅。變化究竟出現咗喺邊度咧？有人就話因為係有咗風油軚啊嘛，而家扭死軚冇咁傷噶啦嚇。其實咧風油軚係幫你去推個車轆嘅啫，阻力都係來自個車轆同地下噶嘛。點解以前咁緊要話唔得咧？以往真係好唔建議嘅。事實上
以前冇風油軚嘅年代咧，你想扭咧都扭唔到啊！你一定要搏晒命。咁而家因為有咗風油軚咧，個力量大咗咧，所以嗰啲車廠啊，佢製造嗰啲零件咧，譬如嗰啲和尚頭啊、杯士柄咧，佢全部咧都係比幾十年前係強化咗嘅。咁所以咧就冇咁容易會壞。但係所謂冇咁容易壞咧，係唔代表佢唔會壞嘅。你夾硬去扭佢咧，一樣咧都係會增加佢嗰個負擔嚇，令到個磨損增加。咁我哋應該點樣去面對扭死軚呢件事咧？首先我哋要明白嗰個阻力嘅來源喺邊度先，就係來自個車胎同地面。咁所以你扭死軚最傷係咩咧？第一件事其實最傷係條胎嘅。條胎之後咧就係推喐車轆嗰啲關節啊、和尚頭啊，然之後一路往上咧個 track walk 上高嗰個波箱全部都係受力嘅。盡可能唔好扭死軚，但係有啲時候道路狹窄，你真係要扭，咁又點算咧？嗱，呢度咧我可以介紹一啲方法俾你。如果你真係要扭死軚，你都可以減輕嗰個車轆同埋成個轉向系統嘅負擔嘅。點樣做咧？就係你扭死軚嘅時候，唔好揼死個臂力，你鬆咗個腳掣去扭咧，個車轆同個地面之間咧就會舒服好多嘅。或者咁啊，我哋做個實驗俾大家睇下，你就知道個分別喺邊度啦。個車轆同個地面接觸嗰個位咧，我哋叫做 contact patch。個車轆轉動嘅時候咧，嗰個軸心咧其實唔喺個 contact patch 嗰度嘅，其實係歪咗少少嘅。即係話，如果你鬆咗個臂力嚟扭軚嘅時候咧，個車轆咧佢本身咧係用一個好細嘅半徑咧去微微轉動，就唔會同個地下係死磨嘅。相反，如果你揼住個臂力係絕對唔俾個車轆有任何轉動咧，你夾硬磨咧就傷好多噶啦。嗱，呢個實驗咧就好清楚啦。我哋揼死嚟轉咧，你見到行出嚟嗰個 pattern 咧係圓形嚟嘅。我哋鬆咗個腳掣嚟轉咧，佢行咗出嚟係鵝蛋形，而且你明顯地見到咧，呢個鵝蛋形咧，佢受到個摩擦咧係少啲嘅，嗰張紙冇捽得咁爛嘅，因為咧就係呢幾個 嘅變形個位移就卸去咗好多地面同車胎之間嘅摩擦力。成日話扭死軚好傷，就係因為個地面同個車胎轉彎你完全冇鬆動嘅餘地，於是乎個車胎同埋嗰啲和尚頭咧就全部係食晒呢啲咁樣嘅阻力。所以我哋如果真係要扭死軚嘅話咧，你就唔好揼住個臂力，唔好揼住個腳掣。但係你話好斜，我真係冇晒計啦，有窄有斜，我真係要揼住個臂力嚟到扭死軚咧，就出現呢咁嘅情況。咁咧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嘅。你扭一為之，影響亦都唔係太大嘅。讀者 Matthew Leung 問咧就3個問題，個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大車個承重咧，佢可能係會多過自己嘅車嘅重量好多倍嘅。即係佢裝到最多嘅時候咧，係可能係幾十噸。咁所以咧，佢一定係要有一個相當低嘅一波啦。如果唔係咧，上斜路裝滿咧就行得行唔喐。但係佢嗰個最高速度咧又唔可以太慢嘅喎，即係你太慢影響交通。於是乎咧，佢由起步至到真係要運行喺高速公路裏面行嗰個速度個範圍咧係好闊嘅。由於咁闊咧，中間咧就梗係要剁開好多個波啦。再加上柴油引擎個工作動態範圍咧係冇汽油引擎咁闊嘅。咁一部好叻嘅柴油引擎咧，佢最好用嗰段咧都係講緊千零轉嘅啫。所以每次轉波咧，佢跌翻落嚟少少，於是乎就要將個波箱做好多段去配合個負載同埋個引擎嘅特性咯。咁至於咩叫半自動波？其實半自動波就即係一個你當佢係手波啦，只不過我哋手波係有極力子要踩啊嘛，係要有啲波叉去撥嗰啲波噶嘛。呢兩個動作係由機械做嘅，通常咧都係用氣動去做輔助嘅，因為架重型車輛裏邊有個風泵好好力嘅，順便攞埋嚟幫手咯。咁至於嗰10幾個波點做出嚟咧，通常都係咁做嘅，就話正常係有個4波，然之後咧喺第2級嗰度咧，佢可能有個3波，咁然之後咧3、4可以乘到12咯。又或者前面有個4波，後邊咧就有個4波，咁啊可以做到4、4、16咯。咁即係等於兩個波箱一齊做嘢啫。咁我不如做一個咪仲簡單。嗱，問題就嚟啦，你記唔記得手波波箱係點樣㗎？係一對一對齒輪咁樣組成㗎嘛。1波對齒，2波對齒。如果我要做個16波嘅話，我可以選擇1係4乘4，即係2個4波夾埋。
如果你要用一個波箱做晒嘅話，你就要16對齒輪喎，咁成個波箱就好長噶啦。所以多段數嘅半自動波箱咧，全部都係由2組或者3組嘅波箱咧係組合而成嘅。咁至於重型車輛點解中意用氣壓臂力？氣壓可以透過風泵咧，將嗰個壓力升高好多倍。同埋咧就係最重要一樣嘢，液壓咧，如果個液壓管道裏邊有啲滲漏咧，佢嗰個壓力咧係會即刻會冇晒嘅，因為液體本身係唔會受到壓力而縮細嘅，唔可以壓縮嘅。但係空氣咧，佢會受到壓力而縮細。如果個管道裏面唔好彩，真係有啲地方係漏氣嘅話咧，佢唔會即時冇咗壓力嘅，佢可以透過風泵繼續工作咧，去補充翻啲壓力，應急頂住檔先。咁對於一個裝住幾十噸重或者裝住100幾十人嘅商用車輛嚟講，呢一個係相對安全啲嘅。